Hello，大家好，我係 Kara。喺上個週末，我去咗深圳福田嚟一次3日2夜嘅生日輕旅行。今次嘅行程都俾我排得滿滿嘅，除咗要同男朋友一齊食生日大餐，我仲預約咗寫真拍攝，打算送俾自己一份特別嘅生日禮物。因為我男朋友要夜晚收工先可以過嚟同我一齊食晚飯，所以而家就有幾個鐘頭空閒嘅時間自由活動。咁我就喺度諗點樣可以令個時間快啲過，但係我又會開心嘅。最後我就喺大眾點評揾到呢一間大好時光 KTV， 咁我就預約咗3個小時，由晏晝4點到晚上7點。咁而家仲有時間，我就先去酒店放低啲行李。今次嘅3日2夜我都係預約咗呢間潮萬酒店，位於蓮花村。其實呢間酒店之前我都曾經同男朋友住過幾次，我覺得都算乾淨，同埋裝修都好新，而且價錢都唔算好貴。有興趣嘅觀眾可以去大眾點評揾到同埋預訂。喺酒店放低行李之後，我就搭車出發嚟到大好時光 KTV。因為我已經喺大眾點評預訂咗房間，所以到達嘅時候只需要將房間券出示俾接應生，佢就會帶你入房間。因為我喺大眾點評購買嘅時候，我係揀咗1至5人嘅房間。到達嘅時候，接應生喺帶我入房嘅時候對我講，細房已經全部滿晒，淨係得返大房。於是我就一個人佔領咗咁大間房啦，而且房間有獨立廁所，我就唔使再用公眾嘅廁所啦，實在太好啦。我想就這樣牽着你的手不放開，愛可不可以簡簡單單沒有傷害，你看着我的肩膀，你在我胸口睡着，像這樣的生活我愛你，你愛我。呢度揀歌嘅話其實係有一個熒幕可以選擇嘅，亦都可以有一個二維碼提供，可以用微信掃描，遙距選擇歌曲都冇問題。但係要留意嘅係呢度嘅歌曲，我覺得唔算好多。如果想要最新嘅歌曲同埋比較充足嘅歌曲，可能就要考慮選擇其他嘅 KTV 啦。因為可能有好多我想唱嘅歌，或者有啲歌星其實呢度都冇嘅。咁啦，唱完 K 之後啦，我就坐車搭翻去月中心嗰邊嘅，咁就約咗我男朋友食晚飯嘅。咁我哋大家都一齊係揀咗一樂之食堂嘅。唔知大家有冇去過呢間食呢？其實呢間嘢，如果大家有去過嘅話就會知道佢每次一到食飯嘅時間門口都會排好多人嘅。就算我已經預咗喺大眾點評啦排隊啦，當時都要等66張台嘅，係差唔多2個鐘頭嘅時間咯。咁我哋去到嘅時候都預大概半個鐘頭至9個字先入到去嘅。咁期間我哋就行下個商場咁樣嘅。咁啦，我就揀咗個一樂嘅壽喜燒啦，然後我男朋友佢就揀咗個流心雙層肉餅飯嘅，另外再加1串雞皮。咁食完嘢之後啦，我哋買咗少少嘢就好快返咗酒店啦。因為聽日我就要去影生日嘅寫真，都要好早起身，所以我哋就返去休息先。新嘅一日又開始啦，而家我哋就準備坐車出發去到寫真館嗰度影相啦。咁今次啦，我影相嘅寫真館啦，佢係叫做青嶺攝影寫真館。咁我都係喺大眾點評嗰度揾嘅。咁我就覺得個價錢都算幾性價比高嘅。咁佢就係799有3套嘅個人寫真嘅，咁都會包含咗18張精修嘅圖片啦，同埋底片佢都會全部贈送翻嘅。咁我10點鐘就準時到達咗寫真館嗰度啦。咁因為我係第一個準時到達嘅客人，所以就首先都係幫我化妝先嘅。咁事先我已經喺微信入邊啦，佢哋有一個小程式嘅合集嗰度可以揀，亦都可以睇到一啲寫真嘅風格嘅。咁我已經揀好咗想影嘅3套啦。咁佢哋就會叫我去換咗衫先嘅。咁但係都要自己自備翻隱形眼鏡啦，同埋空調嗰啲嘅。咁如果真係冇佢哋都可以有得俾你買嘅。比較私人嘅物品啦，就最好隨身攜帶啦。佢都會有一個 locker 櫃去俾你擠嘢嘅。咁但係嗰個 locker 櫃係冇鎖嘅，咁可能一啲衫嗰啲你就可以擺喺入邊。但係銀包啊、手機嗰啲比較私人嘅嘢就最好都係可能另外揾個袋仔裝住旁身啦。咁我揀咗3套衫啦，都係職員會幫我去決定拍攝嘅先後次序嘅。咁我諗應該佢哋係會由妝容嘅簡單到複雜，即係可能淺色到深色啦，髮型嘅簡單到複雜咁樣去判定邊一套衫去影先嘅。咁而家啦，化妝準備影相嘅嗰套衫其實係比較小香風寫真嘅一套衫嚟嘅。咁佢就比較偏向法式優雅啦，同埋有一種名媛咁樣嘅感覺嘅。咁主要都係黑白色為主嘅。咁同埋會配搭一個絲質嘅裙同埋馬里珍鞋。咁呢套就係我影咗出嚟精修咗嘅效果啦。唔知大家覺得點樣呢？但係我自己就覺得都影得唔錯嘅。咁影完咗第一套之後啦，職員就會再俾第2套要攝影嘅衫我，叫我去更衣室嗰度更換，然後就再到化妝室嗰度化妝嘅。
咁其實咧，本身呢套衫嘅妝容並唔係咁樣嘅。咁因為我想比較煙燻啲啦，所以我就上網去揾咗一啲參考嘅圖片俾化妝師睇。咁佢就盡量會去配合我啦，幫我還原。不過都唔可以化得太濃啦，因為佢話會影響到第三套衫嘅時候，可能再轉換裝咧會比較難啲去做轉換，因為太多深色或者其他顏色嘅元素喺度啦。咁其實啦，第二套咧，我係想影比較搖滾型格少少嘅風格嘅。咁不過到我影嘅時候先知咧，原來呢一套咧其實係屬於純肉嘅風格。咁其實我唔係好識得點樣去做一啲動作或者表情，咁都係攝影師佢盡力咁樣去引導我去做一啲表情，咁先可以順利咁樣去影到出嚟啦。咁呢度啦就俾大家睇翻啦，第二套衫嘅最終徵收咗同攝影嘅效果就係咁啦。終於嚟到第三套衫啦。其實咧第一套化妝咧就用咗差唔多1個鐘頭時間，第二套咧就用咗20幾分鐘嘅時間化妝。咁咧而家就到第三套啦。咁不過咧呢個時候就開始咧都客嚟呢度影相啦。咁所以咧我影完第二套嘅時候咧都喺出邊等咗一陣先。咁我就自己帶咗啲餅乾啦同埋麵包，咁就可以食啲嘢充飢先嘅。同埋都想講翻啦，佢哋有啲服飾咧可能會配翻一啲絲襪啊或者一啲飾物嘅。咁如果有啲客人唔想用佢嘅絲襪咧或者飾物咧，你都可以自己帶去嘅。喺呢度啦，我都想讚美一下嘅。咁無論化妝師啦、職員啦，所有呢度嘅員工咧，其實佢哋都係好友善啦，同埋佢哋都好有效率嘅，絕對係唔會要你坐喺度等好耐嘅。佢哋係流水線生產咁樣，但係又唔會覺得佢哋係好隨便咁樣去幫你化妝啦或者去拍攝嘅。而今次第三套衫啦，我就係揀咗比較油畫夢幻啲嘅，咁佢就係叫做晨曦中的花語咯。咁我都覺得想試下呢一個類型嘅攝影。咁雖然咧，我覺得個成品未必係我想象中咁好嘅，但我覺得其實都唔算話真係太差嘅，可能係我都係唔係太適合呢一種風格啦。咁不過乜都試下啊嘛。咁啦，而家影完相咧，就準備坐車去食生日大餐啦。咁其實咧，我 total 就影咗125張相嘅。咁佢個底片咧，全部都會俾翻晒我啦。但係徵收咧就係18張。咁如果你仲想要佢再徵收嘅話咧，係38蚊一張嘅。咁佢會咧叫你喺reception 嗰個位咧有部電腦俾你咧去揀你想徵收邊啲相嘅。跟住咧佢就會隔一日嘅晚上12點前咧，佢就會 send 一個8道望盤俾你嘅。咁而我哋嚟緊啦，要食嗰間餐廳呢，就係叫做艾雷牛扒館，係位於卓越中心北區 L1 嘅位置嘅，其實都唔係好難揾到嘅。咁因為呢係男朋友幫我慶祝生日啦，所以呢，佢就預先去預約咗位置嘅，咁同埋都有啲生日嘅佈置嘅。而今次呢，我哋就揀咗一個雙人嘅海陸大餐嘅。咁首先呢，佢會俾個餐前麵包我哋嘅，配埋佢哋自家製嘅蒜蓉牛油，都幾鹹香濃郁，好食嘅。咁前菜咧有8款可以揀2款嘅，咁我哋就揀咗商家嘅招牌啦，係新奧爾良嘅蟹肉糕啦，同埋炭烤特級大扇貝有2隻嘅。然後啦，主菜就係有呢個黃油蒜香芝士焗波士頓龍蝦嘅，跟住就到另一個主菜就係招牌慢烤整切澳洲谷至西冷 N5啦，有300 gram 嘅。咁食嘅時候，工作人員就會問你需唔需要黑胡椒，咁如果你需要嘅話咧，佢就會將啲黑胡椒磨咗喺你隻碟上邊。咁我覺得啲龍蝦同埋牛扒都幾好食嘅。牛扒啦，我哋係叫咗7成熟，咁同埋佢啲脂肪咧擺落口咧，其實都係入口即溶，亦都好軟熟嘅。咁最後啦就係食甜品嘅時間啦。咁其實我哋個套餐咧只係得一個招牌巴斯克嘅黑芝士蛋糕嘅，但係因為咧生日訂位咧，佢哋餐廳會另外再送一個招牌嘅開心果慕斯俾我哋，實在太好啦。咁而家食飽，我哋就準備翻酒店啦。咁好多謝男朋友特登訂呢間喺福田超有氣氛嘅餐廳陪我過生日啦，亦都好多謝佢一整天嘅陪伴同埋佢嘅貼心，有咁好食嘅食物同埋最重要嘅人喺身邊。今年嘅生日真係太幸福啦！咁而家我哋就翻酒店拆生日禮物啦。拆禮物嘅時間到啦，唔知咩嚟嘅。但我男朋友咧就驚我唔中意，係啊，咁係會衝突嘅。可能會嬲到走咗，其實就唔會嘅，佢咁有心包份禮物俾我。其中嘅書嚟，呢個係呢個就禮物啦。哦，我以為好多層嘅。好啊，呢個係要睇嘅，我以為係筆記簿嚟嘅。係因為其實呢本書幾靚，所以我想買嘅。係啊，咁話翻俾大家聽，奇玉係咩嚟嘅？奇玉係我中意玩嘅一個月遊嘅一個男主角嚟嘅。咁我入邊就冇都好靚嘅，每一頁都係咯。呢個禮物嚟，其實就係咁樣嘅咋。係啊，都幾好嘅，有本書。係咯，係。呢個我驚你衝走咗，我哋得本書嚟嘅。得本書啊，係我生日禮物係。係啊。同埋請我食嗰餐飯，但後邊係筆記簿嚟。冇啊，呢個就我生日禮物。頭先我男朋友咧，我以為完咗啦，原來佢話咧中間仲有一頁佢用膠紙黐住咗，入邊我見到收埋一啲嘢喺入邊。咁我打開望下啦，唔知咩嚟，我又好驚撕爛。都係。仲有啲爛咗。好啦，有張卡嘅。就係一張卡，係。
咧，佢就其實手寫咗一啲句子嘅。咁認真睇咧，其實佢就係話，其實份禮物係冇咁簡單，淨係得呢本簿嘅。咁咧，佢原來喺下個月8月咧，佢幫我報咗個生命靈數嘅終極班，即係幫我報咗名、付咗費嘅。我都好驚訝，因為其實我自己咧係讀咗初階同埋中階班嘅。咁因為終極班咧都話平唔平，話貴唔貴啦。咁我都係未報住嘅。咁點知佢就幫我報咗。咁我都好中意呢份禮物嘅，係啦。咁好開心，咁多謝我男朋友啦。跟住同埋我都好多謝即係佢會即係估唔到佢會準備一份咁樣嘅生日禮物俾我咯。係啊，即係唔係實物嘅，而係佢真係會着重一啲學嘢啊、成長個人成長啊、一啲身心靈嘅嘢咯。係啊，同埋佢係都叫投其所好啊嘛。即係我本身已經學緊，咁佢仲會特登再特登去了解我學緊啲咩啊，跟住去幫我報名。所以其實呢份禮物都係好有意義嘅，因為知識係永遠噶嘛。係啊，感謝我嘅男朋友，好中意呢份禮物。The next day，咁今日就係留喺深圳嘅最後一日啦。咁因為咧，我男朋友就想食肉蟹煲，咁所以咧，最後我哋就嚟咗和平廣場呢間老船長度食肉蟹煲啦。咁坐到位置嘅時候啦，職員就會俾一條溫熱嘅毛巾俾我哋去清潔隻手抹一抹嘅。然後啦，佢哋都好貼心，見到我哋着淺色衫咧，都會問要唔要一個圍裙去俾我哋帶住食嘢嘅。咁呢個就係佢哋嘅餐牌啦，可以望一望有啲咩嘢食嘅。咁當然主打就係食招牌肉蟹煲啦。咁可以另外再加啲錢，可以再加啲配菜嘅。咁除咗肉蟹煲，其實佢哋都有好多其他嘅煲可以食嘅，仲有其他啲粉麵飯啊、小食啊、嘢飲嗰啲嘅。咁蟹煲咧可以揀辣度嘅，如果唔食得辣嘅人咧可以揀唔辣嘅。咁而我哋咧就揀咗微辣，因為咧我唔係好食得辣嘅，咁所以食少少辣，咁就過癮一下就好啦。咁我哋就揀咗肉蟹煲啦，同埋2碗白飯啦，跟住就同埋我就加咗個年糕，同埋嗌咗個招牌嘅檸檬茶嘅。咁喺等緊嘢食嘅期間啦，職員就會問你要唔要關注佢哋嘅抖音啦。如果關注咗咧，就每個賬戶咧可以送1個乳酪嘅。咁我覺得個乳酪咧都幾好食，幾重奶味，同埋都幾新鮮嘅。期待已久嘅主角終於出場啦！其實呢個肉蟹煲咧都好豐富嘅，有蝦啦，有蟹，有雞腳，有粟米，有馬鈴薯，同埋我另外再加錢叫咗個年糕嘅。咁同埋咧，佢個辣汁咧其實都好好食嘅，佢餸飯就一流啦，佢會令到你好開胃。咁另外咧，佢都有即棄嗰啲塑膠手套俾你，可以帶住嚟剝嗰啲蝦嘅。對於我呢種唔係好識得用筷子去剝殼嘅人，就實在太友好啦。好啦，食完飯行咗一陣，就係時候要返香港啦。呢3日2夜嘅福田小假期真係過得充實又放鬆，多謝你哋陪我一齊過生日。如果鍾意呢條影片，請記得幫我點個讚、訂閱同埋分享。我哋下條影片見，拜拜。